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自己細個嘅時候去嘅公園呢？呢一日我去咗自己10幾年冇去過嘅濕地公園，咁耐冇嚟過，原來已經多咗條馬路。仲未有呢條馬路之前，要穿過呢條天橋先可以去到對面，可以話係必經之路。入去嘅時候，我好快發現呢度喺度翻新緊。一直行，我發覺呢度已經變到同我記憶入邊唔同啦。明明係假日過嚟，但係呢度除咗我，根本就冇咩人。大概都冇咩人會信啦。其實呢度以前都曾經企滿晒好多人㗎，所以啲人到底去晒邊度呢？呢個問題就係咁喺我心入邊一次又一次咁出現。直到我行入去觀景塔，行上一層層樓梯，見到呢一班鴨仔，我先知道，無論係呢一班鴨仔又好，定係呢一片濕地都好，佢哋嘅價值全部都俾人遺忘晒。喺我嘅記憶入邊，呢條浮橋成日都企滿人。細個嘅我就會由欄杆中間嗰條罅度望出去，會有招潮蟹先生同埋彈塗魚小姐同我打招呼。但係今日嘅佢哋冇出現到，或者係因為我哋太耐冇探過佢啦，令到佢哋覺得寂寞，所以離開咗呢度啩。如果真係咁，佢哋又去得邊度呢？我哋留俾佢哋嘅生存空間都淨係得個所剩唔多嘅濕地，就咁嘅啫。公園嘅出邊有地盤進行緊，公園嘅入邊亦都有工程進行緊。為咗滿足呢班商人嘅利益同埋慾望，濕地成為咗其中一個佢哋買賣嘅噱頭。遊走喺保育濕地嘅灰色地帶，喺隔籬起大量嘅私人住宅，導致呢啲物種嘅生存空間不斷收縮，逐漸扼殺咗佢哋嘅生存需求。呢班商人佢哋從來都唔會在意呢啲物種嘅生死，對佢哋嚟講更加重要嘅係，永遠都淨係得個錢字。就好似呢班鴨仔咁樣，就算佢哋生活得再舒適，終究都只可以生活喺呢塊濕地上面。又或者好似鱷魚貝貝咁樣，一世都只可以喺呢個玻璃籠裏面過活。我作為人類，我冇辦法，亦都冇資格去否定呢一啲事情，因為樓確實係香港需要嘅嘢。翻轉頭諗諗，唔通除咗掠奪之外，我哋冇其他更加好嘅辦法？再諗深一層啦，其實我哋係咪又住喺商人製造嘅牢籠入邊呢？係咪一早就已經利欲熏心，俾佢哋所製造嘅又夢幻又奢華嘅泡泡所籠罩住，俾慾望沖昏頭腦，從而喪失咗本心？向上望一望個天空，冇任何嘅高樓大廈，又係幾時嘅事呢？隨住人越大，我哋會唔記得嘅嘢都越多。試下諗翻起過去嘅自己，都過住一個點樣嘅童年？佢可以幫我哋揾到自己到底改變咗啲乜嘢？曾經嘅我唔記得嘅嘢，依家嘅我又揾唔揾得翻呢？定係話一早就已經迷失咗喺呢個牢籠度？